大家好，我係團長，中意多士你又嚟探我啦！香港終於迎來連續超過3日嘅藍天啦，所以我哋今日咧一齊去行山傾下偈。從去泰國打拳之後咧，我愛上咗呢一個安多芬啊，咁所以咧就覺得一路行山一路傾偈都幾開心嘅。咁事緣咧就係有一個我細個好中意睇嘅旅遊雜誌咧，咁啊傳出話佢哋網上版結業喎，留意係傳出啫，好似係未經證實嘅。跟住之後咧，我就醒起我大學畢業嘅時候咧，曾經有自薦 send 個 email 去應徵做佢哋嘅旅遊記者啦。哇！我一路睇我當年寫嘅嗰個咁嘅千字文啊，我一路咧真係喺度落淚啊！我就諗翻起我當年大學畢業嘅時候係幾咁雄心壯志咁樣想去揾一份即係自己中意嘅工啦。咁跟住之後就一路經歷咗見極工都見唔到，然後就翻工7、8年咧都係唔係好開心嘅日子啊。去到而家咧，我就做咗2年啦，2年全職嘅 content creator， 咁啊都算係真係喺呢個旅遊業界嗰度就展開咗我嘅一條路咁樣啦。所以今日咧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呢一條路。其實我之前咧都有2條片咧都講過一啲我翻工嘅嘅歷史㗎啦，咁有興趣可以睇下啦。咁啊呢一條片可能有啲嘢都係重複嘅 ，I don't know。咁啊，我哋而家咧就展開行山之旅先。咁啊，行きましょう。其實我都唔好肯定邊條路，我見到前面有人行，我跟住去行啦。咁我就由13年畢業啦，去到而家2024年，哇，差唔多11年啦。咁喺呢11年入面呢，我覺得我係有4個唔同嘅一個 stage 嘅。之前嘅影片呢，大家有聽我分享過話，我以前翻工點樣好唔開心啊，去到真係揾到拍 YouTube 呢樣嘢，即係做緊係 part time 咁樣拍啦，但係揾到一樣自己中意做嘅嘢，就點樣去即係成個人開心晒啊！但係咧，我就好少同大家分享咧，我喺大學畢業嘅時候求職嘅情況。咁第一個 stage 咧，就係由充滿熱誠去到失去鬥志。行到㗎呢條路，點行？大樹冧咗落嚟喎！哇，跨過呢個樹非常危險，大家千祈唔好學我啊嚇！哇，穿過就見到咁靚嘅風景啦！我睇翻我嗰陣寫嘅 email 啊，我朗讀一小部分俾你睇啦嚇。雖然我喺雜誌嘅工作經驗係0，但係我係一個好學肯捱嘅人。想成為旅遊記者並唔係為咗免費旅遊嘅機會，而係我好享受自己忙碌完一輪之後出嚟嘅作品，哪怕只係細細嘅一個，都會有人因為呢一個角頭而影響，引發起想旅遊嘅念頭。跟住我就諗翻，其實我當年寫嘅嘢同我而家成日講嘅嘢都真係好似啊，但係我中間幾年嘅工作咧，係完全係唔會講得出啲咁樣嘅説話啦。咁的確係㗎，你嗰陣大學畢業嘅時候咧，你要揾工咧係都幾難㗎。即係佢好多工作佢都係話要你有1年工作經驗、3年工作經驗。我嗰陣咧係真係足足見咗，我記得係11份工，11份工都冇回音。係因為我大學時期咧係真係一個好即係雄心壯志咁樣。等陣先。我好似又行錯路喎！終於揾到個遮陰嘅地方，死火啊！急尿啊！係啦，咁嗰陣咧，我就係算係上莊，而我嗰個莊咧就係會同世界各地唔同嘅大學去搞一啲嘅 exchange program， 然後送大學生去唔同嘅地方做交流。咁我當年咧係即係安排咗幾百個學生出去 exchange 啦。咁所以完咗之後咧，我就參加咗一個旅遊記者嘅比賽，咁贏咗咧就係去台東嗰度做2個禮拜嘅即係旅遊節目主持人啦。咁所以咧，我睇翻我呢一段嘅 email 咧，我真係明白到原來我當年嘅我係真係抱住一個幾大嘅夢想咁樣想去揾一份即係理想中嘅工作，但係往往現實咧當然係唔會俾你咁順慳。到最後咧就係我去咗一間 NGO 嗰度做義工，咁然後做咗1個月義工咧，
我就咁啱有一個空缺，我就可以正式成為員工啦。係因為我本身個職位咧係要有3年嘅工作經驗先可以做到嘅，咁而我就係咩都冇，所以我一開頭嘅時候咧都係俾上司質疑我嘅能力咁樣去做嘅。咁就喺呢一個質疑嘅聲音底下，我就即係都做咗7-8年嘢啦。咁啊中途都換過幾份工嘅，咁但係每一份工即係做到咁上下，我都係會即係懶係好窩不得志咁樣，同朋友食飯都會係一定係講返工唔開心啊，點樣啊。咁中途唯一令到我會有啲鬥志嘅就係譬如我睇翻咧我當年啦 HKTV 啊，當年係叫做 HKTV 就話開新台啦，咁啊類似嗰陣就係招募節目主持人，咁我又設計咗好多嘢咁樣去 present 自己，真係咧翻工嘅 presentation 我都冇咁用心啊，但係去到呢一啲我真係好想爭取嘅位，我係真係用盡一切方法去令到佢認識到我，就算係冇回音都好，我係做嗰個過程我自己都好開心，我會發現原來我自己係咁樣嘅。咁啊一路翻工唔開心辭職，又翻工又唔開心又辭職，咁咧就去到第2個 stage 啦，就係真係嚟一個 breakthrough 啊！而家又要面對人生交叉點，左定右咧？嗰邊係行樓梯，我唔想行樓梯，行容易嗰邊。咁啊，當年翻工亦都係一樣啦。就算係辭咗職未揾下一份工，我都選擇咗容易嘅一步，就係快啲咁樣揾下一份工。咁啊，如是者一次係咁，兩次係咁，咁都覺得都未整理好自己嘅心情方向，然後就展開咗下一份工啦。咁但係去到一個 breakthrough 嘅位係乜嘢呢？就係去到有一份工，我真係同自己講嗱，你今次唔準揾啊，唔準揾工，你試下先。俾1-2個月自己試下。咁當時我有啲乜嘢 skill set 喺手呢？就係我係做 event 嘅啦。咁其實我都好相信自己嘅能力係可以 freelance 咁樣去接成個 event 嘅。因為其實我哋以前做 agency 咧，基本上你都係自己接咗個 job 翻嚟，跟住之後自己去安排一切，同 designer 夾，同師傅夾。以前我都有諗過開自己嘅即係 event production 嘅公司嘅，咁但係當然就係冇啦嚇。咁嗰陣就有啲咩機會我都會去捉緊啦。咁啊都有一啲freelance 嘅 job 去接到嘅，咁但係當然不能維生啦。咁所以咧嗰陣我就即係靈機一觸，我就上去揾一啲 part time 去做。咁我嗰陣咧就係去咗做 party house 啊。有睇過我本書嘅咧，都可能知道噶啦。我就係話我其實一路都好向往去做一啲生日 party 嘅場地，因為我自己咧係好中意見證人哋慶祝生日嗰一下嘅。咁啊，所以喺我以前即係再細個啲嘅時候咧，我係 send email 俾啲 party house 我話我可以免費幫你翻工，你可唔可以請我？我想去攞經驗啊！咁我嗰陣就去撩翻呢一個嘅即係少少嘅夢想出嚟啦。我就又係咁啦，我就去揾啦。咁我今次咧就唔係揾冇錢嘅，我揾有錢㗎。我嗰年咧就好順利咁就揾咗一個喺荃灣嘅 party house。可能大家諗咧就覺得哇好開心喎！翻工啊見住人哋開 party， 但係其實背後我哋做嘅嘢就係每一日去清潔場地、掃地、拖地、準備食物。但係每一次呢，我去到大家要唱生日歌，要吹生日蠟燭，跟住呢就話姐姐可唔可以幫手揸機啊？跟住我就話好啊好啊好啊，跟住我就幫佢哋揸機。我望住大家去唱住生日歌，對住嗰個壽星仔即係送上祝福嘅一刻，我心入邊呢都會默默咁我好享受呢一個嘅畫面。咁所以如是者咧，我就做咗成個聖誕假嗰陣係直情係大家24號、25號去玩，我咧就係喺嗰個 party room 嗰度翻工。但係嗰段時間咧係好開心嘅，令到我會覺得其實真係即係過人生唔一定係話你讀完大學跟住咧你就要揾一個寫字樓嘅工作，安安穩穩咁樣坐喺度，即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咯。咁但係咧嗰陣就好快地咧有一個 full time 嘅機會，咁我就決定好啦，試下做啦。因為嗰個都算係一個 start up 嘅公司嚟嘅，咁我覺得都幾有挑戰性，咁就去咗做啦。咁啊，其後嘅嘢咧，大家都知噶啦，就係
唉，日日夜夜咁樣返工，好辛苦。又係啦，進入嗰個好唔開心嘅輪迴。每一次出嚟同朋友傾偈，都係講呢樣講兩樣講嗰樣，講到我自己口都覺得臭啦。呢度好靚啊！舒服嘅路呢，都可能會見到有靚嘅風景㗎。呢度呢，就係進入咗第3個 stage 啦，就係我又翻去 full time 工作啦，又將我嘅即係所謂夢想呢，就擺埋咗一邊啦。咁但係呢，亦都係呢一段時間我就開始咗拍 YouTube。咁又好忙碌嘅工作，星期一至五都係好忙，收工好夜。但係唯一最開心嘅就係可以翻到去 studio 剪片，諗橋度橋，然後星期六日呢就出去拍嘢。呢一段時間呢，我係真係 YouTube 令到我即係人生有翻啲火。咁去到一個位，我就決定好，我想翻去一個 stable 嘅工作，咁可以放多啲心力喺 YouTube 嗰度。我仲記得我嗰陣辭職就同老闆講，我想花多啲時間喺 YouTube 度。咁當然啦，唔會有人支持你啦，覺得你什麼新鮮蘿蔔皮啊辭職想拍 YouTube。咁當然我係辭職翻下一份工，然後繼續努力拍多啲 YouTube 啫。好啦，跟住呢就去到第4個 stage 啦，就係再次去一個 breakthrough，就係做一個全職嘅 content creator。呢個時候呢，我想同大家繼續分享翻我嗰個嘅 email。我真係打咗一個呢1000字文啊。咁呢，我呢度呢就話每一份工呢都唔係天生學識嘅，而我憑住對工作嘅熱誠，我有信心可以喺短期內上手，成為一個真正嘅旅遊記者。好多做記者嘅人都會話，做旅遊記者唔係你想象中輕鬆快樂。其實我從想做旅遊記者呢一個念頭開始，就冇話打算舒舒服服咁工作嘅諗法。就算要成日周圍走，有通宵廣告，我都已經做好準備。如果你有0.01% 嘅興趣想了解我，好期待可以收到你哋嘅回覆，我會即時接聽你哋嘅電話。雖然而家聽翻呢，其實係好尷尬嘅，即係一個好有經驗嘅老闆喺度，佢就會覺得滿腔熱誠，但係又冇翻啲證據話俾我聽，你有啲咩可以做到。但係我自己睇翻係，我當年真係不顧一切地將我心入邊嘅熱誠去展示出嚟，去爭取呢一份工。我呢一種嘅不顧一切呢，喺我做長工嘅時候係冇㗎，從來見唔到啊。但係喺我拍翻 YouTube 嘅時候，即係呢一種嘅不顧一切，我又重新喺我嘅即係生命入邊去見翻咯。係啊，我去睇翻呢，我當年即係啱啱拍 YouTube 冇耐嘅時候呢，我點樣令人哋去認識我呢？我當時呢，一方面其實好驚俾人見到啦，即係我當時我覺得我個即係外表樣貌都唔係話大眾會覺得すごいね嘅嗰種樣啦，咁好容易就會有一啲批評啦，想像中啊嚇。但係另一方面呢，我又好想俾多啲人認識到我嘅 YouTube 喎。咁所以呢，當我去拍一啲即係譬如屯門美食啊、荃灣美食啊嘅時候，我就揾盡一切方法去揾一啲可能 Facebook 群組、屯門人嘅群組，咁就 send 俾佢，就放上去，不斷咁揾好多呢啲群組，等大家可以認識到我。亦都係由呢一個嘅行為開始，真係大家開始認識到我團長呢一個人啊！冷氣啊！哇真係，我唔知講啲咩。目標只有一個，就係你。係喎，椰子水，唔係呢個，你即開㗎。頭先好搞笑啊！我本身以為嗰個都係可以吉落去就飲啊，跟住我俾錢嘅時候咧，我話啱啱俾個飲筒我，佢話飲筒
呢個翻屋企劈嘅喎，唔係就咁飲嘅喎。我覺得好搞笑，跟住我話哦好啦好啦，咁我之後咧就買咗呢一個椰漿水咯喂。唉，頭先講到邊啊？我真係好熱啊，今日真係，不過真係好天咧，個人咧成個人係開心啊，舒服啊，即係嗰個安多酚啊、多巴酚啊、多巴胺，唉嗰類嘢啦。咁我片頭咧，我咪有講過話我 interview 咧11次我都唔成功嘅。其實我係一個好差 interview 嘅人嚟嘅，因為我覺得我好唔識得去包裝自己啦，成日都覺得 interview 咧係以呢個真情咁樣去令到對方動容啦。但係其實喺呢個商業世界 interview 絕對唔係咁樣。咁所以咧，你話失敗11次咧，我都覺得係正常嘅。但係反而我呢一種嘅即係性格特質啦，用咗喺拍 YouTube 方面咧，又係另一個嘅景象喎。即係好似咧，我最近出咗一條片，就係話我喺台灣去挑戰去一個唔用網絡嘅旅行。其實拍呢條片咧，過程係都幾辛苦下嘅。咁啊，但係我都冇特別喺條片度講。點知咧，我喺個留言區嗰度咧，我就見到即係有好幾個留言都話啊，好多謝你咁努力咁樣去諗題材拍片。其實我睇到嘅時候咧，我好驚訝，點解佢哋會咁講嘅？即係可能我喺 IG 度輕輕有講過，但我見到啲留言就係有一種好似即係當你真係努力付出咗之後，係大家係會見到，而唔係會覺得。即係英文係 take it for granted， 即係好似以前翻工咁樣，你可能你好努力咁做咗一樣嘢，哇通頂咁樣去入場，又第二日仲一早翻公司去處理工作咁樣，跟住搞完一大輪，咁啊同老細講好啦，我做完呢樣嘢啦，咁然後你老細同你講一句辛苦晒啦，我知道你真係呢段時間都好努力咁樣，咁你嗰陣會覺得呢一切嘅辛苦都值得，但係其實咧喺商業世界就唔係咁咯。可能老細同你講話辛苦晒啦，見到你嘅努力，但係我覺得你呢一度咧可以改下，又或者點解咧嗰個客會話點樣嘅？咁每一次當你好努力咁樣做完一啲嘢出嚟，希望都可以得到少少嘅認可，又或者啲少少嘅讚賞嘅時候，即係可能你嘅上司就會話你做得好好啊，不過你改下啦。咁而當我去做到可能係我要帶住一個人，我要去睇佢交俾我嘅文件，然後再俾上司嘅時候，我都會習慣就我點樣都加兩筆。點樣都叫佢改下少少先，咁我就發現原來其實接收嗰個人每一次滿腔熱誠咁交出一樣嘢，然後你同佢話改啦，呢樣唔好，其實咧你嗰個自信心咧就係不斷咁樣去下降緊。咁然後我嗰7年8年嚟，我就係不斷咁樣去被打擊我嘅自信心。所以你話我之後再去 interview 咧，其實我都係本住一個好冇自信嘅我咁樣去 interview， 因為我會覺得其實我嘅老闆都覺得我唔係啲咩人才啊，跟住我即係其實我都唔係啲咩好好嘅東西。我唔知有冇同你哋分享過，我有一份工咧，我係即係話我好想入呢一行啊，所以你可以盡情咁減我人工。我覺得係真係俾佢減咗幾多錢啊？三成。兩三成人工啦，係啊，2-3成人工。嗰陣咧就真係將自己降到咁卑微咁樣去工作咯。所以而家一路上以嚟咧，每一次大家話讚我做得好啊、成啊、拍得好啊，其實我係真係好衷心地多謝你哋去幫我慢慢建立佢自信。因為就算係我可能未必做得好，我可以係做得更好嘅時候，你哋都會同我講話，其實你已經係做得好好啦。最後咧，即係我再睇下我嘅嗰個 email。其實我自己最開心嘅就係，即係當我10年前有呢一個咁樣嘅，即係少少嘅夢想，原來真係10年後中間可能經歷咗一啲即係曲折嘅路，咁但係真係成就咗我而家嘅自己。然後我而家真係同10年前嘅我係一樣嘅，因為呢一個係真係真正嘅我。即係我話，我希望未來嘅日子可以繼續產生更多令人去旅行嘅機會，因為我覺得旅行係會令到我哋去睇到一個唔同嘅世界。希望可以令到更加多人愛上旅行。原來我都真係而家係做緊呢一樣嘢啦。我真係非常之感恩啦！不過你講到尾咧，都好多謝大家，真係大家支撐住我呢一個嘅夢想，支撐住我去
實行呢一件事。過去啱啱去完台灣同埋去完鹿兒島，其實我又得出咗一個新嘅方向。我好希望自己真係嚟緊，真係繼續去不顧一切咁樣去做我而家嘅嘢，唔好話因為各樣嘅 side track 而令到我對而家嘅工作有所保留，或者唔敢去做某一啲嘢。到最後啦，都想再分享多一樣嘢，就係我知道一路以嚟咧，好多人都同我講話，即係返工好唔開心啊，即係上司點樣去對佢好差啊成啊，但係我真係唔可以話點樣辭職，然後去旅行。但係我覺得，如果真係喺工作上面好唔開心嘅話咧，睇下可唔可以喺即係工作以外去揾到一啲可以為自己建立自信嘅嘢。呢一個係真係會推動到你成個生活都好唔同，即係好似我今日去行山，哇，比較濕晒，但係我都覺得好 happy 啊，就係咁樣啦。好啦，咁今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好耐冇同大家即係成條片咁樣傾偈啦。希望大家如果真係有啲乜嘢嘅心情啊，都可以喺樓下留言話俾我知啦，因為我都想認識多啲你哋係點樣嘅，咁我又可以遲啲咧又再同大家傾其他嘅題目，就咁樣啦。好啦，咁啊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我哋翻屋企嘆冷氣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安排。